呢位食今日推薦一間餐廳咧，叫做呢個富老太嘅。佢哋早午市咧係有賣呢個豬雜湯、豬雜粉同埋豬雜粥噶啦，而且10點過後咧就有一個芋頭飯嘅。呢個就係佢嘅豬雜粉、豬雜粥同埋豬雜湯啦。點解我推薦佢哋咧？因為佢哋嘅湯咧實在太濃郁、太鮮味，而且仲有一個花椒嘅味道。而且我覺得豬肉粉啊，最重中之重咧係佢嘅湯底啦。老闆娘講咧，佢哋嘅湯底係用一個豬大骨咧同埋老母雞嚟煲噶啦，所以佢整有咁靚嘅味道啦。咁我有榮幸咧就影下佢煲湯嘅過程俾大家睇啦。跟住，如果你哋食豬雜粉嘅時候咧，一定可以揀佢嘅麵咧係有個粗米粉，因為佢哋嘅粗米粉咧同出邊嘅粗米粉唔一樣嘅。佢哋嘅粗米粉咧係有上過一個舌尖上嘅中火。比起豬雜粉同埋豬雜粥咧唔一樣咧，就係一個豬雜湯啦，佢又加一個鹹菜同埋豆腐落去啦，所以飲起嚟咧會比較重口味一啲。但係冇相干，佢有一個芋頭飯，芋頭飯上邊咧有一個芋頭啦，你食到一個甜甜底同埋一個蝦味嘅香味嘅，所以中和翻咧都係幾唔錯嘅。豬雜湯嘅肉咧食之前咧，記得配上老闆娘自製嘅一個多椒啦，食起嚟咧真香。除咗以上呢啲咧，呢度夜晚咧仲有火鍋可以食啦，而且呢度仲有好特別嘅飛魚嘅麻辣雞、唔止無頭雞同埋一個手撕雞啦。2點半到5點半咧，就仲有優惠20%先啦，除咗酒水之外啦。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